呢個位置啦。隔離有一個師兄成日攞嗰啲名次嘅。今日咧其實大家都可能知道，我每次拍嗰啲都係名人啊，台灣冠軍啊，阿希仔啊，希仔攞咗好多屆嘅冠軍。咁啊，現場都有啲安嘅響聲。咁我哋今日嘅流水啊，咁啊2座山嘅一個水位啦。咁啊條友係啱啱賀年杯嘅冠軍，大家都可能有記憶猶新啦。開紅中雨啊！開紅中雨。哇！係仲有陣雨。有希望，唔會去。有。你講咩啊？有10斤魚先我攞出嚟稱，冇10斤魚你攞翻屋企蒸啦，冇嘥大家時間，嘥大家時間。好，呢度7.52、3.9，呢個咩啊？乾淨。5.90。哦，黑沙牛屎白腩，大量啊7.56。宣布賽果咧，最中意宣布近頸嗰啲先嘅，平少希仔第6，好哇！你知唔知第6係咩賽果啊？哇！第6啊，呢個係第6啊，有幾多條魚啊？哇！你唔好諗住細嘅喎，呢啲唔細嘅喎，係啊！哇！第6啊，哇！呢度仲有雞魚添。好啦，第5位，阿信 Ivan。第4名，冇天理啊！會長喜同埋明哥。哦，呢個師兄好熟口面啊！又係你啊，譚生！又係你啊，譚生！我喂，譚生，你係邊位啊？喂，幫仔9.74磅啊 ！Yes！ 得獎嘅係阿永同明明。8。Yes！ 哇！掌聲歡迎第1名以雲傑樂。Yes！ 12.72磅。12.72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，由於嗰個關係，我哋咧而家會抽咗12份獎品先，頭嗰12份，係啦。贊助名單咧，5分之後次序咧講咗先啊，德仔、文傑、傑佬、肥祥、Michael、阿亮、豬仔平、文傑第2份，江仔、文傑第3份，陳怡興、欣姐係啦，頭嗰12份嘅撩12位12人擁嘅係啦。江仔啊！江仔，3點水，江仔，真係江仔，真係幫仔，江仔定幫仔啦？而家贏嗰個咧就有支竿，輸嗰個咧就得個咖喱啊！哇，天堂意利肉啊！
今次第一，佢打人㗎。嚇！你講咩啊？啲咩未試過啊？試過啲咩啊？你試過俾條魚好似法拉利咁？哇！咁恐怖啊！